俾掌聲，我要欣賞我哋嘅師母啊！佢好唔容易，去面對一層一關，過咗幾關啦，最難關已經過咗啦。亦都喺呢度要多謝我哋教會阿欣妮醫生，真係一路幫助睇住師母嘅身體。多謝神，師母行過咗最難行嘅路啦。好開心咧，可以喺手術之後咧，第一次喺施恩座咧，同咁多位嘅孩子們一齊見面。喺度同大家講，我已經跨勝咗啦！哈利路亞！主照住佢所應許嘅，真係帶我一聲貼心為我禱告咧。佢話呢一個係一個奇幻之旅，你可唔可以想像啊？點解一個嘅手術嘅成個過程會成為一個奇幻之旅嚇？咁的確相當奇幻嘅。奇幻 in what sense 啊？咁第一就係快。其實我手術後呢，只係住咗2個晚上啫。有人想去探我，已經出咗院啦，係快到非常之快嘅。第二呢，就係，其實我手術係一個大手術嚟嘅，都算。呢個嘅副甲狀腺呢，就好感恩，終於揾到嗰個影響我血鈣好高嘅嗰個副甲狀腺係有一個良性嘅瘤喺嗰度嘅。咁所以呢，就有一位嘅醫生呢，就係幫我做呢個手術。咁另外一位醫生呢，就係幫我做呢，將呢一個嘅胸部呢兩邊呢切除。咁呢個嘅切除手術呢，係因為我嘅兩邊都係有好多嘅結節嚇。咁而呢啲嘅結節，我有做檢查，但係因為太多呢，佢甚至做抽針嘅檢查呢，佢都只可以呢隨意抽一啲嚟做檢查。咁但係切除之後呢，佢攞去化驗呢，咁就化驗到呢，其實其中有一個好細好細係0.2 cm， 即係2個 mm 咯嘅東西呢係唔好嘅嚇。咁呢就醫生都話你做呢一個嘅決定呢，做得好啱，好準確，就係將佢切除。因為呢，其實0.2 cm 係一個好細嘅一個少少嘅東西。如果你係用檢查呢，抽針啦，甚至其實都係抽唔到嘅。咁變咗就你會拖延啦。咁所以而家切除之後呢，基本上呢就係唔需要再做任何嘅後續嘅治療啦。咁我都將呢一個感恩歸俾神。咁呢個奇幻之旅呢，就係我做咗呢個手術，到今天呢，其實我一粒止痛藥都冇食過㗎。係咪好神奇啊？係咪好奇妙啊？係咪好奇幻啊？點解唔需要食止痛藥嘅？你問我，我都要問神，我都唔知點解。
啊，唔係話師母好犀利，我忍住啊，唔好食，唔係啊，痛起嚟，我諗邊個你會覺得係唔需要嘅咧？而係神讓我唔需要食咯，就係。咁所以咧都喺度咧，讓大家咧真係都見證神係真嘅，神係活神，阿們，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要感恩嗰個血鈣能夠即係揾到四個副甲狀腺4粒啊，4粒嘢係邊一粒咧？應該點咧？我哋做咗好多次嘅，做咗4次嘅檢查，去到第4次最後嘅 last step 再查，再呢一個方法都唔得咧，就冇噶啦。就以後咧就要與呢個血鈣高啊咁樣並存落去，因為揾唔到啊。咁但係感謝神啦，最後我哋揾到，就可以將佢切除啦。咁而家個血鈣咧係完全正常嘅，係否則咧佢會肌肉流失啊，佢會抽筋啊，佢會係骨質疏鬆啊，佢會暈啊，即係會有好危險嘅。咁我自己好多謝主咯。好，咁我就未正式翻嚟主崇嘅聚會嘅，但係咧我上個星期咧第一次咧參加翻我哋同工喺25週年後嘅呢一個嘅早餐會，我哋每個星期4早上咧都有全體嘅同工200多人咧，我哋嘅同工早餐會。咁上個星期咧，我係同大家一齊喺當中咧，我問咗我啲同工嘅孩子一個問題，我就話我知道大家咧都好關心啦，好關心媽媽嚇。今日咧娟娟咧就講呢個繪本咧，媽媽是娟娟有心，係啊，咁。其實我就知道好多人呢，即係喺我嘅知道我有呢啲嘅病啦，同埋做呢個手術啦，孩子們呢都係會好緊張啊。咁我就好問咗大家一個問題，我話無論你肉身嘅媽媽，或者而家聽到師母媽媽生病，要做一個大手術，你嘅心情係點呢？同埋你點樣去面對呢？你心目中對神嘅信心有冇動搖呢？我就問咗呢啲嘅問題。咁當時咧，我哋好多同工咧，佢哋就寫完咧，就發喺我哋個群組當中。咁我翻去咧，我都將好多佢哋嘅寫落嚟嘅嘢咧，我都睇咗一次。咁我發現咧，其實孩子們咧非常非常之嘅關心媽媽啊。第一，佢哋會覺得好難過啦啊。有啲咧就話，其實佢哋好心痛。媽媽點解要經歷呢一啲？甚至有啲話，可唔可以唔一定要做手術呢？或者祈禱神醫治呢？或者有另類嘅療法呢？係咪可以試下其他啊？亦都有啲咧就，一知道師母要經歷呢啲咧，佢自己都好驚，驚到點樣啊？驚到就係將自己嘅感覺咧壓抑落去咯，唔好去摸，唔好去知道更多嘅消息，甚至佢有啲同工師母出咗院，我心諗點解呢個同工好似特別
冇嚟問候我嘅。原來佢好驚，佢想切割，唔好知咁多，因為知得多咧就驚得多。原來我哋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感覺㗎喎。咁唔知我而家咁樣講咧，摸唔摸到你咧？你會唔會都係有其中嘅一啲感覺？咁我覺得都係好好嘅。當嗰日我咁樣問嘅時候咧，亦都有好多人咧我俾佢有機會咧出嚟咧講下。咁喺講自己嘅感覺裏邊咧，都將自己裏邊嘅情緒咧釋放出嚟。咁我頭先講過點解神要我經歷呢一啲咧？點解我又唔等做其他啲另類嘅治療咧？其實咧，我覺得心中有平安，有神嘅帶領。其實呢個手術嘅日期咧，5月20號咧，50係咩啊？我愛你啊！神為我選呢個日子咧，我覺得好好。一來咧，我都係必須要將即係25週年咧，我哋一路咧真係完結咗。咁完結咗咧，我又諗我仲需要俾我嘅同工孩子佢哋有少少嘅休息。咁大家去咗一個尋根，仲有去嗰個先鋒書局咧嘅一個幾日嘅旅行。咁我都同我哋嘅一群嘅孩子去咗呢個旅行，去咗呢個 trip 啦。去完呢個 trip 翻嚟，禮拜3要入院咧，我禮拜2咧仲可以開多最後一次嘅策展同工會，同佢哋數算25週年嘅主嘅恩典。到禮拜2晚上要入院前呢，我話：哎呀，牧師，我仲未睇呢一個郵輪嘅相片展喎。如果我入咗醫院咧，再翻嚟我睇怕佢哋拆晒啦，我冇份睇。所以入院前呢，我仲去呢一個嘅 BIC 嗰度咧，就影咗呢啲相，同牧師一齊去數算主恩，心裏邊滿有平安。然之後咁樣去入院嘅，入院到手術，亦都係知道神帶領我要去做手術。雖然有同工好關心，甚至已經揾埋人咧同我做嗰啲另類嘅治療，但係我都同呢啲同工講唔使啦，因為神俾我裏邊呢有平安，好大嘅平安，我就進入呢一個嘅手術啦。果然真係如此。咁呢個手術做完翻屋企呢，其實有好多人呢，就我嘅同工啦，我自己都係有啲嚟屋企探我嘅時候呢。頭先牧師講有好多嘅新事咧開始發生。其實傾下偈當中呢，就突然間有新事，再第二輪再傾偈又有新事，真係好多呢，好似新嘅25嘅另外一個 cycle 呢，要開始同埋要進入一樣。我好詫異呢，神呢，即係預備我經歷呢個手術呢，好似係一個再要25年前我嘅子宮攞走嘅時候呢，其實係生咗611。到25年之後，我覺得神好似再讓我一
次經歷一個大手術咧，乳養列國係神嘅心意。我相信咧，人咧唔覺得係，即我哋係唔能夠明白嘅。但係我都同大家講，真係深哉神豐富嘅智慧同埋知識咧，誰知道咧？誰明白主嘅心咧？誰知道主嘅旨意咧？其實 deep and wide 真係神佢嘅心意係極其深廣啊！我都喺度好想話俾大家聽，平安喺我哋中間。神要做新事，亦都係真嘅。神有好深嘅心意，要我哋更加明白，亦都係真嘅。並且我哋嚟緊係需要進入咧更大嘅保護，同埋真係大家守望嘅當中。因為神做新事咧，亦都必定咧有爭戰發生嘅。咁我都講有一晚，其實我返到屋企，其實有啲仲係有啲嘅血袋咧，掛住喺個身體上嘅，咁所以影響我瞓覺轉身。咁有一晚我的確係影響咗咧，就我瞓得唔係咁好。咁我就出咗廳。出咗廳之後咧，我就隻手就有啲出冷汗。咁我知道我可能自己裏邊有啲不安啊。咁我就嗌牧師。其實佢咧就瞓喺屋嘅另外一後邊嘅。我竟然嗌咧，佢就聽到喎。咁跟住咧，佢走嚟揾我，我就話俾佢聽，我好唔舒服。我有啲暈，我同埋隻手出汗，佢就幫我按摩。咁跟住我話：你俾一個紙袋，大家唔知唔知呢個急救法嚇？即係當我哋即係其實心裏邊有啲恐慌嘅時候咧，其實個呼吸急促咧，就係攞一個紙袋咧就吸住喺嗰度呼吸。咁咧係緩和我哋嘅呼吸，可以將佢放鬆嘅。咁我喺個呼吸嘅當中，慢慢放鬆，但係又未鬆得晒。喺嗰個時候咧，牧師，我覺得佢係被聖靈帶領，佢喺我嘅旁邊咧，就一路講。其實我哋咧，我18歲識得佢嗱。我今年67歲，其實將近50年。咁佢咧喺嗰個 moment 咧，就將佢認識我，到我瞓喺嗰度嗰一晚50年嘅事嘅整個歷程咧，一路講我哋經歷過一啲乜嘢。可能有一啲大家睇25週年堂慶個片咧，都有睇到，但係有好多，當然都唔係可以一一分享。但係我哋兩個人自己的確係經歷好多嘅。咁佢喺我身邊，亦都睇見我身體好多嘅狀況，好多嘅軟弱。咁佢咧喺嗰一晚上咧，一路講。甚至有一次佢講到咧，即係入醫院咧，佢連鞋都抌低啊，赤腳翻屋企，對鞋留翻俾我。嗰晚咧，亦都係有死亡嘅一個威嚇喺我嘅身上。呢啲嘅經歷咧係好真實嘅，真係打仗。打到嗰晚，我覺得我自己都係有一啲辛苦嘅時候咧，佢一路講，好似佢一路講嘅時候咧，佢一路宣告咧，
Shalom，Shalom，神嘅 Shalom 進入，神嘅平安進入。當佢一路宣告平安平安嘅時候，出邊嘅窗嘅光開始慢慢進入。我見到原來，哇！乜天光啊！我第二朝早同牧師講，我話你琴晚呢？你知唔知你係唱緊得勝嘅平安嘅凱歌？得勝嘅平安嘅凱歌。我當你一路唱嘅時候呢，我靈裏邊呢就平靜安穩，滿有信心，成個人呢我就平復落嚟，並且呢後來呢仲瞓着咗添。哈利路亞，平安得勝啊！今日神呢揀選我呢成為呢一個嘅器皿，多子樂母，亦都係教會嘅媽媽，亦都係辛苦戰士。我嘅誇勝呢，亦都係代表教會嘅誇勝。阿們。我嘅平安呢，亦都係代表教會嘅平安。阿們。呢個嘅凱歌呢，唔係淨係我喺度唱嘅，係我哋所有人都可以唱嘅。阿們。係得勝平安嘅凱歌。阿們。哈利路亞，好唔好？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嚟到領受，我哋一齊嚟到進入。神要將教會帶到一個新嘅開始 ，New Beginning。呢個新嘅開始係佢要將得勝嘅平安，再一次好有確據感，藉住師母今晚站喺呢一度，釋放出嚟，釋放俾教會。釋放俾每一位嘅喺牧養上面嘅小組長，俾每一位你覺得你有艱難、你力有不逮嘅，你都可以喺度嚟到領受，同埋喺度支取，因為神已經得勝啦，神亦都喺我嘅身上彰顯佢嘅能力。佢嘅得勝，佢嘅完全同佢嘅真實，佢係信實嘅主。阿們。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敬拜與聲音發出，從最高的山到海洋深處，神的兒女要唱一首新。做新事，求你。
當中做新事。我哋相信你，主啊，我哋願意跟隨你。聖靈啊，我哋需要你，求你嚟充滿我哋，恩膏我哋，讓我哋得勝平安，讓我哋嘅生命就喺得勝平安嘅海歌。耶和華尼西，耶和華尼西，耶和華得勝。主啊，你得勝嘅祭壇就喺我哋中間，你得勝嘅大能力充滿我哋。聖靈啊，你嚟充滿我哋台上台下每一個人。孩子，我哋用靈，我哋進入方言入邊，我哋嚟領受你嘅靈咧，與聖靈嚟接觸，讓聖靈嚟為你嚟充滿平安嘅靈、得勝嘅靈。神嘅手要喺你身上，看啊，神的手，聖靈，看啊，聖靈，神的手。我哋奮勇向着異象走，向住使命走上去，得勝，再得勝。聖靈啊，我哋需要你。主啊，我哋進入一個新嘅開始 ，New beginning。孩子們，當你領受聖靈嘅時候，你隨住聖靈，聖靈啊，我要跟住你進入一個新嘅開始。The new beginning starts with the Holy Spirit. May the Holy Spirit fill you and lead you to the new journey, to a new beginning. Oh, la shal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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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 Oh, la la shala. Oh,向聖靈支取能力，進入新嘅開始，喺職場度，喺屋企度，孩子，你嘅生命要翻轉啦，充滿能力，不再醉酒，乃被聖靈充滿，唔再被過去所限制。童年嘅傷害、家庭成長嘅傷害所限制，神要釋放你，進入新嘅里程。神要提升你。你輸啊啦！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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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我請族長們向住我哋眾兒女舉手，恩膏佢哋，聖靈點充滿你，我哋為所有嘅兒女嚟禱告，讓我哋得着能力，為主做見證，直到地極。生命樹要編植全地，我哋嘅兒女要充滿職場，作首不作尾，居上不居下。佢哋要駕乘地嘅高處。聖靈啊，願你喺我哋當中充滿我哋，使用我哋，讓我哋成為神嘅榮耀，要神嘅榮耀得着稱讚。多謝主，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們。哈利路亞。好，大家請坐，我哋大家一齊嚟領聖餐。求主嘅平安喺我哋入面，我哋可以派餐。弟兄姊妹，神喺我哋教會入邊，今年做緊兩件事 ，Deep and Wide。
第一件事就係調整我哋嘅身體健康，主要保守我哋。你睇到牧師71歲，嚟緊72啦，我再加多25年咧，都係86歲啫。祝福你好似我咁健康，阿們。無論你喺教會服侍，喺職場，甚至學生嘅，你讀緊書嘅，每一方面，每一個人都喺唔同嘅地方嚟侍奉神、見證神。你大有健康，大有能力。第二件事，神要使用你喺職場入邊作首不作尾，居上不居下。聖靈要扶持你運行在高處，你嘅腳要快如母鹿嘅蹄，阿們。你嘅服侍係滿有神嘅祝福，凡你所作嘅盡都順利。神要使用你喺職場，喺全地侍奉佢，無論喺屋企啦、學校啦，甚至讀緊書嘅學生啦，你嘅讀書都係侍奉神嚟噶，喺嗰度榮耀神啦，你一定會有美好嘅成績。我哋教會侍奉嘅同工，我哋嘅服侍亦都係大有能力。神要使用我哋每一個人。今年神做呢兩件事，就係第一，你嘅健康，我哋嘅主要保守你。你睇到師母，我好佩服我嘅太太。當佢醫生話最好兩邊胸部都切除，我都唔捨得噶，我都諗仲有冇其他方法。但係師母就切啦 ，OK 啊，好 firmly 咁樣去回覆醫生，所以感謝主，醫生後尾話呢個決定係啱，係好消息，做得快。我知道神要保守師母，亦都要保守我哋每一個人，要使用我哋每個人，阿們，讓我哋進入一個新嘅里程入邊。聖靈正在做緊呢兩件事。你幫我天父爸爸，多謝你差遣你嘅兒子嚟成就救贖，為我哋釘在十字架上。多謝你，主耶穌基督，佢喺被賣嗰一夜，佢攞起餅嚟擘開，主耶穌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哋而擘開嘅。你哋以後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基督身體為我哋擘開，好叫我哋嘅身體唔會被罪擘開，好叫我哋原本同神斷裂嘅關係得以修復，與神和好，合而為一，以致我哋可以成為君尊嘅祭司，成為先知，成為神嘅代表，亦都以致我哋可以代表神向住大地祝福大地，亦都可以帶領大地萬有嚟歸向神，因為基督嘅身體為我哋擘開，好叫我哋能夠與神、與基督、與聖靈合而為一。亦都我哋彼此合而為一，成為一棵生命樹。阿們。飯後主耶穌基督照樣攞起杯嚟，佢話呢個杯係用我嘅血為你哋所立嘅新約，為你哋而流出嚟嘅，叫你哋嘅罪得
已赦免。你哋以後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主嘅寶血大有功效，洗淨你一切嘅罪污。孩子，你入邊有嘅內疚，有嘅虧欠，有幾咁不可饒恕嘅罪，但係喺耶穌嘅寶血遮蓋之下，冇一樣罪係主唔會饒恕你，係冇一樣罪係主冇力量去為你去洗淨，係冇一項嘅罪主冇能力係唔能夠嚟救你。阿們。主嘅寶血有生命，佢要讓你嘅有生命，讓你喺職場嘅服侍當中為神做見證嘅時候滿有能力，滿有生命力。阿們。神蹟奇事要隨住你，神嘅平安要保護你。阿們。我哋一同領受耶穌基督嘅身體同埋寶血。好，再將你嘅手放喺你嘅心度，請你跟住我哋祈禱。親愛天父爸爸，多謝你愛我哋，差你嘅兒子為我哋死，差你嘅兒子為我哋死，叫我哋因接受你嘅兒子而得生。因就你兒子而得生。我哋相信，我哋相信，我哋領受，我哋領受，我哋願意成為你嘅兒女，我哋願意成為你嘅兒女，成為你嘅僕人，成為你嘅僕人，領受聖靈嘅能力，領受聖靈嘅能力，喺教會同埋全地作你嘅僕人。喺教會同埋全地作你嘅僕人。我哋相信必有神蹟，我哋相信必有神蹟，又有賞賜，又有賞賜，保守我哋嘅心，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勝過保守一呢一切。刻，你將你嘅心意放喺我哋入邊，呢一刻你將你嘅心意放喺我哋，將你嘅平安放喺我入邊。放喺平安放喺我哋裏我邊，唔再恐懼，唔再恐唔懼，再後退，再不再後退，軟弱。不再軟弱，我跟隨你，跟隨你，以此立志。以此立志，求主幫助我，求主幫助我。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耶穌基督嘅名阿禱告。咩？哈利路亞！我將掌聲歸俾神。好，請你起立啦，我為你祝福。請族長都舉起手，為我哋所有嘅弟兄姊妹嚟祝福。我奉耶穌基督嘅名，願聖父、聖子、聖靈三位嘅一體嘅神賜福俾你。願你平安，願你所作嘅被神堅立。奉主嘅名祝福你，義人嘅路越走越明，滿有公義嘅太陽嚟光照你。祝福你必如跳出羊圈嘅母牛犢，跳舞歌頌讚美神。喺職場入邊，你嘅跳躍係有力量嘅，你嘅說話係有分量嘅，你所做嘅係被神堅立嘅，人必認識你係耶和華賜福嘅後裔。奉耶穌基督嘅名祝福你進入新嘅領域。阿們。多謝主，祝福大家。